好啦，如果剛才做完咗健身操，而有人有糖尿病或者有啲係內功能失調嘅病，就有一個做多一樣嘢咧，就係可以醫到嗰啲暗病。而家就教大家，希望大家記住，你可以幫到朋友又醫到人，就唔好收錢啊！即係你唔好叫啲人又或者去收啲水啊。如果要收，我都識收啊，唔使你去收。咁呢啲咧就係不傳之秘嚟嘅，即係大家有緣咧，就希望留翻俾我哋自己嘅中國人喺下代咧，都唔好失傳。佢係最重要個訣，佢企嘅方法咧唔同啦，企嘅方法咧就係企嘅方法咧就係話唔使鉗腳，即係唔使鉗羊馬沉腰，唔需要嘅，一企咧就擘開住，但係坐少啲身，成個訣咧，佢係用力呼吸，但係咧個整個動作秘訣咧就喺個手指罅度嚟嘅，能夠將你身體醫好咧，就喺個手指罅度嚟嘅。呢個十指嗰度嚟嘅，個訣喺嗰度。如果冇咗訣咧，你咁樣照個姿勢咁擺喺度咧，係冇效。呢個叫虎躍龍騰，虎躍龍騰功嚟嘅，係專醫糖尿病、五臟六腑嘅機能失調，可以好嘅。因為以前有個朋友咧，佢醫生話佢得6個月命。糖尿病呢啲肉咧爛咗，補唔到，佢要割啲肉咧補上嚟，啲又都咁嚴重啦。但用呢個功咧係淨係用呢個功唔食藥都好嘅，因為糖尿病咧就話佢內部有好多胰臟腺啊個功能咧已經失調，咁希望大家記落嚟。但呢一個站樁咧要有附帶條件嘅，一定有盆植物嘅，越大嘅植物越好，綠色嘅植物。要面對綠色植物。如果去公園記得唔好吹到啊，綠色嘅大盆植物。如果你冇咧，要買一盆大植物擺喺屋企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去公園綠色嘅植物。同埋咧，佢哋嘅植物咧唔可以超過2尺咁遠嘅，越近就越好。喺早上做重要，因為早上咧就太陽落晒山，晏晝唔做得。咁我一對住盆植物咧，對眼就望住嗰個樹葉，一吸你嗰陣時咧就收腹，一收腹咧個意喺手指嚟，手指罅度意啊，唔用力噶，即係好似嗱，你譬如你推住一個大嘅木啊，一條大木咁，你係咁推住佢啫，但一吸你咧。手指罅全部撒開嘅，但唔係用力嘅。你明唔明個意啊？個意喺呢度嚟，走晒呢度，拉開手指就得噶啦。佢自己會有力嘅，你唔用力都有力噶啦。但係眼咧係望住啲綠色嘅植物，越大棵越好。呢個收工咧又唔同啦，呢一個收工咧，呢一個樁咧，普通人站唔到5分鐘嘅。唔信你出嚟試下，拗頸啊無謂5分鐘佢就話你唔掂，即係咁你堅持慢慢，咁你可以早晚10分鐘就救你嘅命。有糖尿病身體，咁佢收工嗰時咧就唔同其他收工嘅，收工咧佢要企翻直個人，一吸氣上到嚟胸口咧。慢慢呼氣咧，就要咁樣掃翻落去，連續幾下。呢個收工唔搓澡嘅，即係唔搓肚嘅。但係做完呢個站樁之後，半個鐘頭內唔可以食嘢，即係呢個站樁半個鐘頭內唔可以食嘢。
如果唔係咧就個會胃痛有時，因為佢個氣嗰個收縮嘅氣好犀利，佢全部落晒手指嚟，整咗成個咁壯時，佢都仲係有氣喺度走啊！意喺手指罅撒開，注意糖尿病同埋內部嘅交感神經啊，所有嘅嗰個點樣講啊？即係話我哋吸收外邊嘅食物入嚟，嗰個分解功能唔好啊，即係個分化功能唔好咧，分化得唔好，變咗佢邊樣有益邊樣冇益咧，佢分化得唔好咧，個人體就好多病，就用呢一個方法去對付佢。